女人唔好輕易俾啲老坑啊，唔好俾啲老嘢輕易去包養啊！而家有好多老嘢就係好興啊，用幾千蚊一個月就低成本持有好多靚女嚇。喺女人角度係非常之唔值得嘅嚇。如果你真係行一條咁嘅路嘅話，一定係要有好豐厚嘅回報。譬如個老坑大你15歲，咁喺俾佢得到之前，一定係個老坑翁咗15萬先嚇，即係大幾多歲就翁幾多萬先，跟住同個老嘢喺埋一齊，一定係要有好大嘅收益先得嘅。呢一段關係一定係可以令到你少奮鬥10年嘅嚇。譬如同個老坑一齊2年時間，好過你而家打份工，你一個月打工嘅話，一個月1萬蚊，咁你起碼同個老坑喺埋一齊2年時間，起碼可以得到成100萬嘅。冇呢個級別嘅話，我都唔係咁建議。當然我講嘅係後生未婚單身嘅女人嚇。如果你而家你係一個女人，你已經30幾40歲，你又係離兒帶娃嘅，咁你都冇辦法啦嚇。我講嘅係後生嘅。